大家好，今日又帶大家睇到筍盤啦。呢個筍盤咧就喺十里銀灘惠港灣呢度嘅，呢個係5期啊。咁呢個房咧就80平嘅，總價就48萬。嗱，你望下海景先，啲海景好靚啊！都可以望到艾美酒店啦、華潤嘅別墅、華潤小徑灣、十里銀灘，海灘全部都睇得一清二楚啊！咁呢個咧最主要係呢個用途有20平，仲有就係呢個業主使咗唔少錢做埋呢個封窗俾你㗎，非常之靚，上邊啲晾衣架全部都整好㗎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佢嘅洗手台啊，做埋櫃呢啲啊，哇，洗衣機都幫你配埋，好新，一日都冇入住過啊！全部啲嘢都好新好貴嘅。呢邊仲有，呢邊都係全部做咗啲櫃。全部包起身，好靚，質感非常之好，全新嘅。咁咧最主要你睇嗰啲露台啲燈，全部都整得好好。咁呢個最主要呢個業主咧又將呢個門咧拆開咗，拆咗之後咧就空間感咧就非常之大嘅。咁咧就你都去睇翻，業主係花咗唔少心機嘅。咁咧就仲有呢個格力嘅空調，呢個房間。呢個廳度咧就絕對夠用嘅，咁你睇一啲電視櫃啲嘢，全部都已經幫你整好啦，好新，都未洗過。仲有呢個 sofa， 呢個 sofa 都唔少錢嘅，啲摸起身啲質感非常之唔錯。咁咧你睇啲餐位呢度都4個人6個人。都得嘅，咁仲有佢係將佢變成一個完成嘅圓台嘅，仲有呢個就帶咗呢啲酒櫃俾你喺度嘅，全部都新嘅，冇用過，就單單呢啲唔包啲房價呢啲，差唔多都10萬左右啦。呢邊仲帶咗個櫃，佢唔係帶一般嘅櫃嘅，你睇質量啊或者唔一樣嘅，啲雲石嘅台面，仲有呢個就係到咗佢嘅廚房度，廚房咧使用天然氣嘅，呢度好新淨。咁咧就大燃氣，呢個雙開門嘅冰箱，全部都新嘅，一日都冇用過。咁我哋而家就睇翻呢個房間，睇其中一個細嘅呢個房間先，係呢個右手邊嘅。呢個空間都足夠，1.5米嘅床，呢個都有採光嘅，非常之好嘅，好新淨。仲有一個呢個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呢度沖涼啊，一啲問題都冇，一半圓形嘅，智能馬桶啊，仲有呢個洗面化妝嘅地方，又翻到呢個主人房度，主人房度咧就1.8米。2米嘅床都冇問題，打翻皮櫃都得嘅。仲有呢個佢呢啲空調格力嘅，質感非常之功能非常之好嘅，好新。咁仲有呢個就做埋呢個窗簾都做埋嘅，呢啲都洗嘅話都要幾千蚊噶啦。質感唔錯，啲遮光嘅。咁咧你睇下佢所有嘅嘢全部都幫你整好嘅，家電啊、衣櫃啊。仲有呢啲其他設施全部都幫你諗好啦。咁而家就係48萬，80平。如果感興趣嘅老細咧，可以聯繫我。多謝大家，今期嘅內容就到呢度，拜拜。